喂，喺個高手淋流嘅燒鵝辣江湖裏邊，有個金字塔咁樣嘅存在啊！次次嚟東莞都專程食一次嘅，嗱就喺呢度啦。上之品燒鵝係東莞脆皮燒鵝嘅代表品牌，正啊！仲係重點推薦打卡地添啊！足足30年功底嘅燒鵝，成本咁高，黑中重我梗係正啦！響200幾度燒爐入邊燒仔，出爐之後啊，師傅手起刀落，成個武林高手咁啊！一條爽滑嘅瀨粉出鑊，梗係少唔咗個靈魂燒鵝汁嘅。呢碗燒鵝髀瀨就大功告成啦，香味俱全，流晒口水啊！燒鵝髀咧就肯定成隻超過癮嘅，流晒肉汁，一塊入魂啊！啲瀨粉啊索晒燒鵝汁嘅味，30蚊個燒鵝下髀套餐，街坊良心價啊！冰燒3層肉，聽個聲你就知咩事啦！石鍋海皇豆腐，好似我咁搲一搲啦，3個鐘冇火靚湯都唔少得嘅。最後嚟翻個搖搖手撕雞，埋個手撕雞，今次仲唔撈雞，深入街坊門利嘅土味燒鵝奶，真係名副其實啦！聽師傅講，每日要燒成200隻鵝，燒到手都軟啦，食過翻尋味，呢一餐夠晒滿足啊！